喂，係喎，JY 啊，可唔可以喺一個人嘅命盤裏面咧睇到佢係咪一個屬於比較有創意嘅人咧？可以睇到嘅。嗱，人哋就有可能會講可能文曲星應該咧就有啲創意啊，或者係好文藝氣息好強。咁其實就唔係文曲嘅，最犀利嗰粒咧係破軍星。咁破軍星坐喺命宮或者官祿宮嘅人咧，基本上咧你聽個名就知啦，往前衝啊，為咗夢想，哇追夢嗰啲嚟嘅，就不擇手段，甚至放棄好多嘢都願意嘅。咁你見好多藝術家都係㗎，哇畫幅畫又可能好多錢都要畫落去嘅，即係佢哋係唔會理其他嘢，就一心去追佢夢想嘅。咁但係相反嚟講，有冇邊啲人係比較沉醉自我啊嗰啲嘅咧？有一個組合好明顯嘅，就係天機同巨門啦。巨門咧就係一個無底嘅心動，咁天機本身係粒孤寡星嚟嘅，咁又好聰明好理性。咁咧你就 imagine 有個小朋友又孤寡又聰明，但係就困咗喺一間深不可測嘅房入邊，一個黑洞入邊。咁佢就好孤芳自賞啦，就好自己 enjoy 自己。不過唔代表佢冇朋友嘅喎，因為佢巨門始終係一粒桃花星啦。咁其實嗰啲人都有朋友嘅，不過佢自己就自得其樂咯。哦，唔怪得知 Auntie 咁有撲街係嘛創意啦。係啊，所以佢有時真係為咗自己達到夢想，真係唔理我哋㗎，成日都唔煮飯㗎我媽。唉，唔好俾 Auntie 睇到呢條片啦。唔可以俾佢知道。又寫玄學，活學活用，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仲有 like、share。 comment。